好啦，今日咧我終於可以機會可以講下咧點樣去揀呢個橄欖油同埋牛油果油啦。咁我相信好多朋友，包括我自己啊，一路以嚟都係為咗健康就開始用橄欖油。我諗大部分人都應該會知道，我哋揀橄欖油咧就揀一個叫做初榨特級初榨橄欖油，或者係英文就係 extra virgin olive oil。因為咧佢係咁多種橄欖油嚟講咧，佢一定係最高品質㗎。咁亦都會一陣講下點解唔好就咁揀寫住 olive oil 嘅咧。另外一個criteria 一個選擇嘅 criteria 咧，就盡量都係揀 cold press 嘅，即係冷榨。因為冷榨咧係冇經過化學同埋高溫嘅處理，所以佢嘅質素係最好嘅，亦都保留咗好多營養同埋風味。如果你揀嗰啲只係寫住 olive oil 或者即係橄欖油嘅話咧，其實佢可能 mix 咗其他唔同嘅 blend 咗嘅 oil 一齊啦。盡量咧都避免揀一啲咧係寫住 olive 就咁寫住 olive oil 或者橄欖油啦，係因為佢哋咧都係經過 refine 咗一個 process 精製過嘅，先至就咁叫做橄欖油。另外咧，要注意一樣嘢咧，就係個 harvest date 或者係中文叫做收割嘅日期，係啦。因為咧，如果佢冇寫日期咧，即係話其實佢個透明度比較低，亦都冇話俾大家知其實佢收割嘅時間。因為咧，橄欖油最好嘅期間咧，就係收割後嘅12至18個月。如果咧有一啲嘅好多橄欖油嘅label 上面咧寫住咧係 best before 或者保質最好去到幾時咧，或者佢係淨係寫 first available date 咧，都係代表住佢嘅透明度比較低啦，即係冇話俾大家知究竟佢嗰個新鮮即係收割咗之後有幾耐啦。仲有一樣嘢咧，要注意嗰個原產地啦。咁最好梗係嚟自意大利啊、西班牙、希臘或者加利福尼亞咧呢啲地區。如果佢寫住係多國生產嘅話咧，即係話佢係又係 blend 咗喺唔同國家，咁變咗你係完全唔會知道佢有幾新鮮啦，係究竟邊啲橄欖係嚟自邊度。有機會咧係blend 咗一啲比較冇咁好質素嘅油一齊咯。所以我哋成日都話講笑話咧，其實橄欖油都需要揀 single origin，好似揀咖啡咁樣。仲有一樣嘢要注意到嘅咧，如果係特級初榨橄欖油，即係呢個 extra virgin 嘅 olive oil 咧，佢個 smoke point 咧係比較低嘅，大約190至207度咁樣啦。呢個官方説法，只係適合咧做嗰啲沙律啦，又或者係一啲低溫嘅煮餸，例如即係簡單嘅煎啊、炒嘢啊咁樣，咁涼拌沙律等等。如果你要高溫煮食嘅話咧，一係你就即係焗住，可能要用一啲 refine 咗個 olive oil 啦，又或者用呢個牛油果油啦。咁但係咧harvest date 咧就大家要留意啦，就真係好多都冇擺落去嘅。今日咧就倒咗呢兩個嘅橄欖油出嚟試下啦。咁呢個係咁嘅，係呢個嚟嘅。咁我試要留意咧，就係如果佢飲完落去咧，你有個 taste 係 after taste 有少少辣嘅咧，其實係代表佢比較新鮮。仲有咧就係如果買呢一個嘅 olive oil 咧，其實最好佢嘅包裝咧就係鐵罐，其次就係玻璃，仲有一定要係深色嘅罐、深色嘅玻璃，因為點解咧？佢係會好容易被陽光咧係去影響佢嗰個質素嘅。咁至於牛油果油咧，亦都係一樣咧，最好就係揀一啲冷榨嘅。咁當然咧，佢嗰個 production day 最好就係6至12個月都係會係最好嘅。咁好嘅質量嘅牛油果油咧，都係深色少少之餘咧，有綠綠地色啦。咁咧，例如呢一隻嘅avocado oil 咧，呢個牛油果油咧，佢就係冷榨嘅，咁亦都係冇 refine 嘅 process。咁呢個咧就係品質比較好好多噶啦。希望大家今日都可以揀到合適嘅油同埋咖啡啦。記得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啦。